幾涼浸浸喎呢個。係啦，呢個精華咧，因為做最後嘅一個修復啦，咁樣咧你會見到佢係 feel 到涼涼地嘅，咁所以咧佢係達到一個穿透性去到你嘅皮膚底層啦，因為佢分子好細，咁咧我哋令到啲頭髮嘅髮根啦更加鞏固啦，同埋養翻粗壯啦。你頭先檢測出嚟有啲會比較 BB 仔啊，幼身啲啊，咁所以我哋要好似相當於施肥咁樣啦，令到佢更加有活力啦，更加粗、更加壯，同埋更加多。個味道都幾好。係啊，我哋唔係普通嗰啲即係煲出嚟嘅藥水啦，我哋真係通過一個大型嘅儀器啦、機器啦，咁蒸餾啊、氣化啊，真係1噸嘅藥材啦，先得嗰1噸仔嘅一啲嘅純植物啦，咁精華啦。我平時即係知道嗰啲中藥嘅。係啦，有好多人都諗會唔會好大味啊？我做完仲要藥腥喎，會唔會做完個頭俾人聞到好似好中藥咁樣啊？咁好多客都話OK 喎，接受到喎，反而佢哋出去有啲公司就會好濃郁嘅味道啦。我哋呢個就係真係相反。係啦，我哋令到個每一寸頭皮、每一個毛囊都要吸收到精華。咁我哋會集中某啲位，可能頂位比較弱嘅頭皮啊，或者係邊啲地方要需要多啲就會嘅。咁而家全球做嘅時候咧，就唔會話特登去邊個位置再多啲嘅，因為其實佢吸收力係好強。